每一部電腦都要有個地址嘅，記住，係嘛？好啦，或者我哋一齊去入去睇下自己部電腦嘅地址先，好嘛？好。嗱，咁開始啦，控制台，開始控制台。嗱，網路和網際網路連接，網路和網際網路連接。但係有時有啲電腦咧，又用呢個方法睇嘅喎。我唔知大家依家對邊個界面比較熟悉啊？咁啊，盡量我都覺得呢個界面好啲，好似係咁啲即係。咁你揀網路和網際網路連線啦，再揀網路連線，撳一撳區域連線。咁喺你右手邊咧，左手邊咧，左下角咧會有個 I P 嘅，見唔見啊？呢個就係你部電腦嘅 I P 啦。跟唔跟到呢度？好啦，睇睇啦。你 I P 幾多啊？我呢度。192.168.1.105啊。咁有邊個號碼係唔同㗎？大家？最尾嗰個。定係最尾嘅啫喎，依家前面三組一樣喎，發覺。你當呢啲係嗰啲字頭咁嘅啫，啲電話號碼咁啊好多時插頭嗰個都一樣嘅，後邊個唔同嘅。我101啊，有啲係105啊，106啊咁啊，107啊咁啊，前面三組一樣，得唔得呢個？嗱，其實睇翻上網嗰條連線圖啦，其實供應商咧淨係俾一個 I P 嘅啫，網絡供應商俾個 I P，個 I P 咧俾咗你咧，你會放喺邊度咧？放喺 router 裏邊嘅。睇唔睇到幅圖啊？例如你載 PCCW 咧，佢就俾個 I P 你嘅。佢就放咗落你個router入邊，得唔得？咁咧，你點樣令到呢啲其他電腦上網咧？由個 router 咧會再派一個 I P 出嚟喎。咁呢個 I P 咧就假嘅，知唔知？變咗假 I P 啦，我哋叫。即係所以你依家望到嘅電腦咧，就係由 router 派嘅，呢 I P 係假嘅，我哋叫假嘅 I P。仲有就浮動嗰啲啊，會變嘅，聽日又變大仔喎。好啦嗱，啱先電腦就知道 I P 啦，咁 router 都要知道啦，咩 I P 咧？入 router 點入㗎？買個 router 翻嚟，通常你估下先，你估我哋會點入去 router 度睇嘅？打咩字眼入去 router 度睇嘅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話細佬教佢。唔係教佢直情。就佢要控制完就算啦，係咪？冇睇住。好啦，原來咧你買個 router 翻嚟咧，有啲 router咧後邊會寫個 router係咩地址喎，一個 I P 喎，其實會寫住咩 I P 喎。呢度就我哋試，好似呢個咁啊，呢個 router I P 嘅嗱，仲睇下啦，係192.168，全兩網喎。咁就係原來咧。我哋要睇個 router I P 咧，就係喺網址嗰度咧打192.168.1.1。嗱，呢個係說明書話俾我哋知嘅。如果冇寫嗰啲啊，佢sell晒呢個係佢公司嘅。係咯。係啦，每一個 router 都有個 I P 嘅，固定嘅，多數嘅 I P 都係。192.168.1.1嘅，咁我就只要入去，即係我打呢個 I P 啊，我就喺呢度網址度打完之後撳 Enter，咁你就唔使急喎，我入咗去睇睇先。咁佢就問我攞名同密碼喎，咁我唔話俾你知啦，當然㗎，我驚個個走晒入去啊，我度亂晒龍咁好麻煩咁啊。個名同密碼都可以自己改嘅，知唔知啊？自己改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上次好似唔係呢條，咁因為就對咗又有啲唔穩定，
又會唔會提示？出邊有兩個蛙塔，呢隻死就到呢隻咁啊，交換住嘅成日都嚇。咁呢個咧就同上次嘅唔同啊！上次嘅一入去咧就睇到啲嘢啊，今次就睇唔到，要打名密碼都睇到嘅。個個蛙塔嘅設定都有少少唔同。咁入咗個蛙塔裏邊啊！我依家得唔得？咁我要睇到啲咩咧？咁啊，好多蛙塔用英文嘅，咁啊，如果你要睇個狀態咧，一定係撳 status， 英文 status 狀態一撳，咁啊碌落去呢邊。呢個咧，呢個218，睇唔睇到呢個啊？大家218.188.206.140啦，呢個 IP 咧就係 ISP 俾嘅，互聯網公司俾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咁會唔會變咧？咁啊，你估呢個會唔會變啊？嗱，140係最尾個號碼，嗱我試下斷咗嘅話，咁斷會唔會有影響咧？咁隔離會唔會即刻上唔到？即刻上唔到網啊！一斷，我一斷 disconnect 佢，好啦，斷咗啦，冇咗嗱，冇咗喎，但呢個好快會 connect 翻㗎咋，一斷咗 connect 停，你而家一定上唔到網啦，我斷咗，係咪？係咪上唔到網啊？好彩佢有 connect 停啫，跟住再 connect 翻起，咁就得啦。你呢個上翻點解啊？因為攞翻 I P 啦嘛，嗱，跟住佢俾個第二組 I P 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唔係140嘅喎，後邊睇唔睇到啊？嚇？真定假嘅呢個 I P？即係話咧，原來咧，我識個 router 咧，識個 router 啊，個 I P 即刻轉咗啦，知唔知啊？得唔得？咁即係表示咧，呢個 I P 係固定定係浮動㗎？嚇？浮動㗎啦，佢都係嘛？